昨日我菲律賓工人話喺街市見到條賣魚佬話有黃斑，係你。我當堂嚇一跳，然後得啖笑。好多客人聽到自己黃斑就好驚。其實黃斑人人都有㗎，黃斑係一個正常嘅生理結構，佢負責你中心睇嘢最清楚嘅視力。其實我哋驚嘅係黃斑病變，而唔係黃斑本身。黃斑係幫我哋睇嘢清楚嘅功臣嚟㗎。黃斑病變睇嘢會出現咗空缺、模糊、扭曲同埋黑點擴散，就好似呢幅圖一樣。要保護好黃斑，平時太陽曬戴翻太陽眼鏡，擋翻紫外線。仲有食多啲綠色嘅蔬菜，同埋記得要戒煙啊！最後記得每年做眼底檢查，及早預防黃斑病變，預防勝於治療。下次夜晚聽到人哋話你有黃斑，唔使再驚啦。過咗45歲嘅你，又或者身邊老友記想知自己有冇黃斑病變，撳我呢條 WhatsApp link 預約，可以預約我哋落街分店做全面眼睛檢查㗎。